最近有冇睇戲啊？梗係有啦，Top Gun 啦，雷神4啦。喂，大佬撳咗咁耐，終於可以入戲院，一路食爆谷一路睇，梗係要入場撐下啦。加上有得睇靚仔啊嘛。睇靚仔都好正常嘅。咁啊，你睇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啲荷里活嘅大製作嘅。其實咧，本地香港嘅電影咧都有啲好好嘅介紹咯。咁啊，介紹套俾你啊。不過咧就冇靚仔嘅，但係好好睇嘅，叫做《緣路山旮旯》。咦？呢套戲我有留意喎，愛情小品嚟噶嘛。之前啊諗住喺情人節上嘅，不過咧咁啊疫情關係，所以褪到去8月4號先上映喎。冇錯啦，其實喺之前舉辦嘅大阪亞洲電影節啦、意大利烏甸尼遠東電影節啦、新加坡嘅華語電影節啦，同埋呢個紐約亞洲電影節入邊咧，呢套戲咧已經公演咗噶啦，口碑非常非常之好。而喺香港嘅亞洲電影節咧，《緣路山旮旯》咧更加成為呢個閉幕電影啊！你講到好似咧全世界人都睇晒，我唔睇好似好蝕底喎。咁啊，但係我有啲嘢唔明喎。咁啊，緣路我就明啊，食字啦，食緣分嘅緣啦。咁啊，山喐喐啊，山喐狗啊，山旮旯啊，好多人唔識呢兩個字我諗。咁啊，山旮旯代表啲偏僻嘅地方啦。咁我又唔明，咁呢兩個字加埋同愛情小品有咩關係啦？其次啊，更加唔明同我哋嫁倆有咩關係？同呢部 BMW X5 又有咩關係咧？嗱，你唔明咧都係好正常嘅。咁我哋講過啦，我哋嫁倆係要多元化發展啊嘛。電影都係好有關係嘅。我啊睇咗呢套戲嘅試映啦，咁啊非常之唔錯嘅。不如上車，等我慢慢解釋俾你聽。好，上車。喂，我哋而家出發去邊度咧？我哋去一個山旮旯嘅地方。我哋影親車都山旮旯㗎啦。冇錯，我哋去山旮旯嘅地方咧，就需要一架可以應付山旮旯地方嘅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借咗部 BMW 嘅 X5 啦，離地區又夠高啦，又有4驅啦，又可以載多啲人啦。咁啊係啊，揸住部 X5咧都唔驚去任何啲偏僻啊、爛路啊啲地方，即係應付功能出有餘。呢部咧有360鏡頭，都唔怕去啲唔小心闖入咗啲好窄嘅地方。加上寶馬啲車都出咗名有個功能噶嘛，有啲咩事入咗一啲好危險嘅地方 ，reverse assist 係啦，佢識褪後嘅，幫你褪後出翻去。你講唔對路，即刻褪後出翻去。咁啊〜解釋咗部 X5 啦，咁你又話解釋緣路同山旮旯有咩關係？俾我聽，你咪睇咗套戲㗎？冇錯啦，咁我都睇咗套戲啦。咁呢套戲嘅題材咧，真係幾得意嘅，真係幾獨特嘅。咁啊，故事咧就講述住喺茶果嶺嘅男主角啦，一年4季入邊咧就邂逅咗5個唔同嘅女仔喎。4季邂逅5個女仔唔犀利？係啊，咦，5個女仔咧都有個共通點，你知唔知係咩啊？係咩咧？住得山旮旯？冇錯啦，就係住得好山旮旯嘅。咁啊，就以第一個女主角為例啊，哇，住喺沙頭角啊，揸唔到車去。冇車啊，就係佢嗰陣時冇車嘅，所以咧就要問啲 friend 借部車嚟冧女啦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個劇情啦。咁啊，去到之後嘅女主角啦，咁啊發覺哇〜都係有部車方便啲喎，咁啊買部車啦，咁啊買部車之後咧，就喺一個泊車嘅時間咧，就偶遇到一部同佢部一模一樣嘅車款嘅車，咁啊繼而第二段戀情咧就產生咗啦，都幾搞笑，所以題材咧都同車有關嘅，同山旮旯嘅地方車非常有關係。我聽落嗰條橋同埋個情節都幾得意，但係以我所知佢仲呢套戲有個 hashtag 喎，叫香港真係好靚，咁啊香港仲有啲靚地方咁嚇？都有。睇你識唔識揾嘅啫。嗱，我哋而家揸緊呢度吐露港，其實沿路嘅風光咧都係靚嘅。係，吐露港啲風景都靚嘅。咁你想知道多啲香港又靚又山旮旯嘅地方，等多陣啦，一陣有幾個人上車，咁佢哋會更清楚。咩地方接人入去？冇錯，咩地方靚，咩地方夠山旮旯。等佢哋話你知，唔怪之得你借架 X5嚟啦，坐7個人都得，有冇7個人啊？仲有靚女添啊！一陣真得嗎？冇錯，你車我嚟睇風景啊？知啦，香港有靚風景啦，但係你又話約咗人，有啲人喺邊啊？靚唔靚啊？靚咧，到啦，見唔到喺前面啦。哦，你約咗套戲2位主角，仲有導演添啊！Hello， 我係 Jennifer， 你好。Hello， 我係嘉琪陳嘉琪啊。Hello， 我係 Amos 黃浩然。咁啊，歡迎3位出席我哋嫁倆
喺我哋價量出現嚟做嘉賓先啦。咁啊，阿陳生，我哋去邊度㗎？其實哇！今日咧，我哋去一個非常之山卡拉嘅地方，切合翻你哋套戲嘅主題。咁即係邊度咧？係咯，咁啊賣個關子先啦，你哋傾住先，好快到㗎啦。誒，有得傾下偈啊，啱啦。咁我想問下導演先啊，係阿 Amo 先，點解會諗到山卡拉呢個題材做主題嘅咧？哦，因為我根本就住喺山卡拉嘛，我住喺長洲噶嘛。係啦，長洲都唔係好山卡拉啫。都唔係啊，都幾卡啊！因為你搭船啊，係㗎，都卡㗎。就係因為咁簡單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住長洲啦，咁每晚翻去屋企嘅時候，咁要喺中環碼頭啦。咁你喺中環碼頭，通常夜晚上船之前，你就會見到啲情侶，係啦，喺度即係纏綿啊、依泣啊。我以為你背後有啲，但係個男仔又講得嘅個好傷感嘅。唔係，即係個男仔又唔會我從來都冇傷感愛情故故事嘅。冇搞錯。係咁，如果連續識幾個女仔，連續溝幾個女仔，都係山卡拉嘅，咁係咪幾好笑咧？件事咁啫。你都好，阿陳生，你都好似有關於山卡拉嘅愛情故事。係點㗎？講嚟聽下。我細個嗰陣，我住灣仔，我個女朋友住喺屯門。差唔多。講緊佢細個之前係40-50年前啦。OK，我都住屯門㗎，我都住。唔係啊！大家知唔知道我要搭嗰啲叫做氣展船啊？未有西鐵嘅，未有。中環卜公碼頭啊！去屯門碼頭啊！哇！真係想死啊！送完佢之後翻屋企，真係嗰程船。我因為未有巴士啊。船浪慢啲咯。環卜公碼頭係咩嚟㗎？呢個碼頭咯。即係依家仲有冇㗎？而家冇咗㗎啦。你都試過啊？我最遠啊，好誇張啊！我最遠係屯門柴灣啊。但係你自己本屯門柴灣唔過分，屯門柴灣咪等於我哋套戲嘅剪接咯。我哋嘅剪接追老婆都係佢，我哋嘅剪接係住小西灣咯。老婆係住蝴蝶灣咯。差唔多啦呢啲。都係有排熬喎，送完佢翻屋企。但其實我同太太都遠嘅，因為我係屯門咧，太太係黃大仙。都 OK 啦，以而家嘅。咪正常搭巴士咪預住1個鐘咯。因為仲要最得意就係我同太太嗰度咧係我喺沙田坳落車，即係巴士啊。其實唔止1個鐘㗎，因為我喺沙田坳落咗車，我仲要喺嗰度轉小巴上山㗎。哇！所以係你本身都真係住山卡拉地方嚟。係啊，我住屯門啦，已經遠啦。咁但係太太都住喺山上邊啊。哇！所以嗰陣時追佢都係。佢係慈雲山啊係嘛？慈雲山個頭咯。係咯，慈雲山啦。即係咁，所以你拍呢套戲，雖然咧講個秘密俾你聽啊。阿 Lawrence 頭先 sell 我呢套戲嘅時候咧，佢話賣點係咩咧？個男主角唔夠靚仔嘅喎。Exactly 啊！個賣點咪就係 sell 嗰5個靚女咯。係睇靚女嘅咋。通常啲愛情小品都俊男美女咁係啦。咁我哋就話呢套係特別啲啊，因為呢套有5個靚女，所以容許啊男主角唔夠靚仔。咁但係唔係喎？我覺得如果以你嘅 background，你嘅戀愛經驗又好切合呢個角色。你應該好代入到嗰件事喎，即係山長水又遠去送老婆。都係嘅，因為我嗰陣時自己追太太，我都係keep 住都會送嘅。會唔會諗住快啲結婚呢個下？送少啲啦。會啊，所以嗰陣時我估我同太太係1年啦，1年之後就已經已經同居啦。係啦，已經攰。係啊，即係我已經開始，譬如話你喺嗰度住啦，咁唔使即係下下不斷送來送去。男人送女朋友翻屋企嗰個耐性其實唔會超過1年。1年啦，係咯，所以我話1年啦。即係如果佢係住好遠嘅話。喂，咁嗱，咁要問1年差唔多啦。咁要問 Jennifer 喎，Jennifer 最高紀錄咧，都沙田同中環喎，係嘛？個男朋友送咗幾多？因為我細個拍親拖都係喺沙田附近嘅，即係旺啲啊都係馬鞍山。佢沙田大㗎嘛？係我喺沙田大嘅，跟住男朋友都係馬鞍山嗰邊嘅。咁同埋都有馬鐵啊嗰陣時，咁所以其實送都唔係話好難。係佢送你啫，佢自己翻去。佢就難㗎啦。佢唔知你唔知佢幾慘啫。你唔知道啊，其實男仔好多時送完女仔之後翻去過程嘅。好孤單嘅。好孤單。我還好嘅。瞓覺啦，孤單。幾多年咧？呢個咁 long 拍親拖都係3年零咯。唔係佢送足你3年啊？係啊，咪已經變咗個習慣啊嘛。咁但係真係每次出街都一定係送咗你翻屋企。好似嗰陣時初戀男朋友有講過一句嘅，其實係咪下晝可以唔送咧？即係有時我哋
我哋仲細嘅時候，可能出街真係唔會出到咁夜，有時真係下晝3點零就翻屋企㗎啦嘛。嗱，我哋不如5點後咧先至開始送啦咁樣。跟住我就係話，其實送翻屋企唔係關危唔危險或者天光天黑嘅事，送翻屋企係陪住，係咯，同埋可以再見耐啲。係咯。所以嗰陣時我咁所以就分手啦，個初戀就咁完咗啦。冇啊，咁咪繼續送咯，即係已經變咗一個習慣，係出我覺得佢叻完街就一定。喎，送足3年喎。係咯。喂，嘉琪啊，喂，你一套戲入邊咧有5個女主角陪伴你啊，當然好幸福先啦。係啦，豔福無邊。咁啊，現實上你嚮唔嚮往呢種即係1年入邊哇，經常都換女朋友嘅感覺咧？哦，咁啊唔好喎。點解咧？嚇，因為好辛苦啊，重新認識一個人。即係如果個個都係咁遠嘅話，唔係都唔係遠唔遠嘅問題啊，而係即係我又唔係話真係咁中意嗰啲短暫嘅愛情，又或者唔係咁中意嗰啲叫咩 one night stand 或者係咯新鮮感。新鮮感係啊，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係揀定咗咧，真係決定得同佢一齊咧，咁就一齊咯。即係我覺得嗱，你講嗰個1年有5個嘅，可能係講緊不斷試喺度曖昧啊，試探下究竟適唔適合，係啦。去到臨埋牙，如果發覺真係 work 咧，咁就一齊咗咧，我就最好就唔好咁快就分開咯。只不過喺套戲入邊前面4個都唔係啦，因為個戲嘅時間交代即係講到好似好快脆啫。係啊，但係我自己就真係唔係好接受。我覺得攰㗎，所以特別係啲人成日問我，喂，你接唔接受到即係一拖幾啊？我真係好佩服啲人。係啊，我話好嘥精力嘅。係咯，我好攰啊，大佬！我已經又要花時間喺你度嘅，我點樣有時間去追第二個咧？我真係好佩服嗰啲人咯，所以。喂，我反而想八卦一樣嘢啊 Jennifer。咩啊？即係你又唔接受日日都係短啦，唔接受短㗎嘛？如果同時間5個男仔追你咧？係點嘅咧？喂，享唔享受先？因為經常都有呢啲事啦。咁梗係啦，佢一定啦，咁靚女。冇喎，反而真係。係，係真心啦，唔好扮嘢啦。因為我高啊。呢個世界有冇咁多矮人啊？你得我一個啫嘛。唔係，即係可能未必一定追到手嘅，即係你當5個有我一個咁矮嘅追你，咁另外嗰4個都高㗎嘛。咁而家就係問你，如果同一時間有4個高大嘅男仔追你，即係作為女仔，其實係咪享受咧？都開心，梗係開心啦！有人中意自己，追係嘛？有人中意自己梗係開心嘅。咁我講翻套戲啦，你套戲住哇咩情咩逼咩村，聽都未聽過，頭先我都未聽過 Google 咗，原來喺個大嶼山勁僻嘅地方，你去過未呢個地方？你去過未㗎？我收到劇本嘅時候，我係話咩嚟㗎？我以為係一啲屋苑咯，即係喺市區入邊嘅嗰啲村咁樣。咁原來唔係，係要導演話係要長洲再搭船入嘅。哇！你點樣入去拍啊？冇車到嘅喎，後尾頭先。所以我哋冇入到去㗎。係啊，我哋冇入到去拍，我哋喺長洲拍啫。我哋只能夠喺真係㗎喺個船度影埋佢咯，因為嗰度係私人地方，咁人哋只係貨住客同佢嘅朋友先可以上岸。係啦，咁就冇理由俾你無啦啦嚟拍嘢。喂，但係有一幕好搞笑啊 Jennifer，你嗰個好溫馨嗰幕咧，探熱嗰幕咧，好想問下你，你咪真係用咁嘅方法嚟探熱嘅咧？啊！呢個極具爭議性，應該我哋係圍讀嘅時候講嘅，好似係。係啊。跟住導演就話：邊有人咁樣探熱㗎？咪各有各咯。我由細到大，我媽都係咁樣同我探。我未睇啊，點樣探熱啊？額頭對額頭。額頭對額頭咯。我就係用個嘴嘅。每一次。喺用個嘴。係啊，我媽咪教嘅。媽咪話：如果你個嘴唇掂埋去個額頭度，佢興咧就係發燒。我哋。所以有時我媽咪咧幫我個仔，有時嗰陣時我話阿仔咪發燒啊，跟住我媽即刻就攞個嘴嚟錫你個額頭，錫阿仔額頭睇下咯。所以我每一次借票我都會問現場觀眾有冇人用我呢個方法咯。係有嘅，我都見到有嘅，我真係真係各有咯，即係各有各咯，因為唔同地方可能真係傳落嚟嘅。係啦，嗱我哋差唔多已經到咗啦，大家有冇嚟過呢度啊？有冇嚟過呢度？冇。呢個係呢度有個名堂㗎，直升機。呢度咁似嗰時落樓拍直升機場嚟㗎喎。哦唔係啊，呢個名堂好勁㗎，八虎山啊，叫咩？地壓池啊，定壓池啊，咩叫八虎山定壓池啊？個名都夠氣勢，不如我哋落車繼續傾啊！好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講下車經啦。係。咁啊，你哋中唔中意揸車咧？聽聞嘉琪你有棍波嘅喎。我係超中意揸車嘅，同埋咧，我係覺得要揸棍波先至享受到揸車嘅樂趣咯。係啊。好少後生仔中意揸棍波。都係嘅，因為我有啲朋友佢哋而家考車牌咧，都係考自動波。因為同埋好似而家嘅即係嗰個時代咧，都偏向係多自動波車。係啊。但係我又真係覺得棍波嗰樣嘢嗰個享受啊！
即係你要沿途咧要轉波咧，你睇佢隻腳，你睇佢隻腳。喐喺度控制，真係好 enjoy。但係你平時都有揸開嘅。但我平時揸自動波車嘅。哦。係啊，因為我屋企嗰部係自動波車。咁你拍戲嗰時咪特登練咯？係啊，嗰陣時最好笑就係我問下導演咯，我話點解你唔揀部自動波俾我嘅？即係雖然我有棍波牌啫，跟住佢就話係啦，原因係咁，因為其實我哋要入去大嶼山拍戲，咁咧就咁入大嶼山要 permit 啦。咁我就真係有朋友住喺下長沙，而我哋又真係去下長沙拍，咁所以就借用佢部車，即係至少申請少一個 permit 啦。係呢個已經爭好遠啦件事。咁啊，同埋用佢部車睇景又得，係啦。咁所以但係佢部車就係 Suzuki 嘅 Swift 啦，2代之前嘅，係啦，咁就得棍波嘅啫嘛，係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我覺得好玩啊，因為自動波咧有一種我覺得好似係即係電動輪椅係咪電動輪椅啊？咁你要等電動車，而家啲人叫電動車係電動。係咪即因為你就係俾油個行咁樣咯？係，即係多啲樂趣嘅。係啦，好糜爛嘅駕駛感咯，有啲人形容話。係啊，真係爭啲㗎。Jennifer 咧，Jennifer 係咪車迷啊？我又未去到好中意揸車。你肯定冇棍波啦。我梗係冇啦，我唔得啊！我諗我呢一世都 handle 唔到棍波，因為我係嗰啲操控白痴嚟㗎，我連打機我都唔係好識打嘅。總之你要我又要控制呢樣要控制嗰樣我就唔得㗎啦。但我坐過你車，我覺得你 OK 喎手車。因為自動波嘛，同埋我一定要有個人喺隔離咯，我會有安全感咯，即係覺得。但係咧嗰個人就唔該。佢個作用係咩啊？定心咯，幫我遞隻手出去。哦，即係如果有時 cut 咗線，就遞手出去。即係指揮燈。咁好笑。人肉指揮燈。但係如果嗰個人係唔可以出聲嘅。但係我好怕有啲人係幫我導航。哦。即係嗰啲話。左邊。係啊，我幫你睇路啦咁。個燈轉右啊。係啊。你叫佢收聲啦。仲亂，反而可能我自己睇會好啲。係咯，調翻轉好多人就寧願中意自己一樣揸車，就冇人喺側邊指指點點，咁啊可能自己會更加信心大啲。因為某程度上揸車，尤其是女仔，好多時就講求部信心嘅啫嘛。有個人拎摩實你咧就，你唔係咁揸，即係尤其是啲男人咧，咁啊，喂你揩到我條拎啦，咁你就會。好彩我啱啱即係我坐你手車係完全都冇指點過喎。係嘛？有冇嘢需要指點啊？但係其實都冇啊，你都揸得幾好喎。我見到有一下我踩 brake 踩得大得就係你咁樣。我錯咗啊！咁但係我唔會怪你咯，咁一次半次啫，你又唔係全程。但我都享受有人坐㗎，因為我會譬如我揸屋企車咧，我載住太太佢哋咧，我係好開心。即係完成咗嗰個旅程啊！即係車到佢去目的地咧，我好有滿足感㗎。哇！好男人啊！我最憎。唔係啊，真喎，真喎！你諗下嗰件事係你覺得佢哋安全到達，跟住成個過程好開心又舒服喎。係啊，佢只係覺得到達啦嚇，你拍架車先。你係咁樣諗人哋啫，嗱呢啲咪好老啊嘛，同埋可能食完飯啦，你揸翻架車翻嚟門口揾我哋。我 OK 㗎，你知唔知？即係你去先啦，你去嚟停車場攞車先。因為我真係 OK 嘅，唔知點解，因為我就係覺得嗰樣嘢係因為你自己心愛嘅人舒服啊，係好難。你真係好似好做到嘢咁啊！你嗰個三體書嚟前身係。你冇啊！呢個衰男人嚟，唔使講，不值一提啊！喂，講翻套戲先啦。我 Amo 所知道你套戲咧，同我哋啲製作一樣，好短時間完成，好趕急啊！趕到幾趕咧？12日。嗱，其實我一定要咁講，12日一定要咁講。嗱，12日拍一套戲。我哋的確係12日拍完套戲，但係我哋拍嘅時候係唔趕嘅。我唔覺得趕。咩意思啊？即係其實我應該咁樣講，係啦。係啊，因為佢一日係24小時㗎嘛，所以佢一日拍係啊冇嘢㗎。係啊，唔趕嘅。因為我會講係點解套戲可以咁少日子拍到係，因為個劇本嘅設計係令到佢可以好少日數拍咯。而真係拍嘅時候喺現場嗰個運作其實係一個正常嘅速度咯，即係我唔會話好趕，但係又唔係 hea。可能啲演員專業咯，又唔係你又呃到我又唔覺得套戲係好趕急之下拍㗎。咁係真係拍嘅過程，即係我哋每一日開工都好認真製作，又冇話特別趕，又冇話 hea 嘅。係。咁但係就每日就係咯，即係開嘅鐘數都長嘅。唔係最慘係你啫，你由頭掕到尾。係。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唔係怪啊導演，係因為呢個咧係香港嘅我哋。其實基本上依家開工都係咁。成個生態會有問題。其實我覺得都10幾日嘅咋。係 budget 問題。其實真係好唔健康嘅，因為第一就係最直接就係成本問題啊嘛。咁而家成日永遠就係話你拍一套戲，你能唔能夠回本啊？咁當你知道原來回唔到本喎，咁咪將個成本減少咯。咁
咁你當你減得少嘅時候，即係原來只係得12日去拍，咁其實好唔健康咯。但我哋就花晒啲時間喺前期咯，即係譬如導演會睇重複睇好多次景啊，跟住不斷係啦，不斷去諗好晒，喂到時點擺，然後我哋就提早會去圍讀啊，去試啊，務求就去到現場，基本上你都係已經 ready 好就做啊。同埋啲係咪你哋合作開咁就會比較容易，即係容易一拍就即刻合就會順啲咧？都係嘅，都係嘅，因為我 so far 我同 Jennifer 拍係最舒服嘅，因為真係有默契，同埋之前都有拍開嘛。係啊係係。咁啊，依套《緣路山旮旯》咧，就真係一套純本地製作嘅愛情電影，係獨立電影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就唔使蝕本啦，唔會蝕本啊，一定唔會蝕本添。咁我睇過啦，嗱，呢套戲係有誠意嘅。咁啊，我哋亦都為大家啊爭取咗啲福利。咩福利咧？咁啊就同佢哋傾咗咁耐，梗係拗到少少嘢翻嚟啦，就係請大家睇戲嘅。好嘢！咁啊，日期係幾時咧？嗱，大家 mark 低啦，就係今年嘅7月30號夜晚9點半場。咁地方咧就係堅尼地城嘅高登仙戲院啦。順帶一提啦，咁啊名額係30個，每一個名額咧就係2張飛嘅。咁啊可以帶埋心愛嘅朋友，記得大家一齊入場去睇《緣路山旮旯》。